今日2025年6月28號星期六，不過好多片未拍。唉，本來一直食番薯，但係真係食到悶，咁就一早叫咗個公司三文治外賣食。其實係咪應該 ASMR 風咁比較好啲？琴日又係叫呢間，跟住今日非常之危險啊！佢琴日有冇俾攪棒俾我？今日又俾公司三文治。雖然係咁，但係嗰個日日食蒸番薯真係好厭。但係佢呢個明明熱朱古力，而家變咗熱阿華田。一陣係咯，之前唔係熱朱古力咁樣，點解而家變阿華田嘅？考嘢，即係阿華田。但我記得佢之前有熱朱古力，搞下底先。即係諗翻起之前唔拍，就係買咗個咪拍片，跟住200幾蚊又要折，而家有無線咪，短短嘅3-4年科技真係發達得好多。佢有冇俾糖另外落嘅？好熱啊！好熱，真係熱到，唉，乜熱㗎？我整濕咗個袋，真係，三文治加咗3蚊烘底，反正都要叫到60蚊。三文治點解貴咧？因為好花功夫去整。佢開咗個窿透氣，雖然有腳架咧，但係成日都影到腳架下面嗰個座，真係有啲麻煩。第一次食呢間，好似冇飛邊喎，好似真係冇飛邊，超厚喎。夾豬扒呢間，係一啲大件，一啲細件，好大份。要個番茄先。好厚啊！死，我記得呢間豬扒唔好食，咪而家咁樣，另外可以切到一件大一件細，咁樣咪會有飛邊嘅喎，又係咪差唔遠嘅？咪嗱咗，點我已經聞到有陣油噏味，試一啖先，都好食嘅。哇！嚇死咩？就有啲牙籤味嘅大佬，唔知咬落去咪知啊！三文治衝到嚟真係凍，好似咧食開另外一間好食啲嘅。哇！好似有火腿咁，我不知講有。飲返慢慢食，拜拜。飲返慢慢食，拜拜。